Hello， 大家好，我係 Dr. Solomon。咁今次咧，我哋大家咧就講一啲咧同香港啊或者咧東南亞咧係非常之貼身嘅一啲問題啦，就係咧潮濕啦同埋酷熱咯。咁如果呢啲天氣咧，好似我哋依家咁樣咧，嚟緊咧都5月啦，4月中5月頭咁樣，最靚嘅花、最好嘅花、最襟嘅花會係邊啲咧？咁今次咧就同大家講下點樣去選擇啦，同埋咧去保養佢啦，令到我哋嘅屋企咧就靚啲之餘咧，又唔使話啲花咧成日好似咁快謝咁樣啦。咁咧首先咧睇見咧我咧就有呢啲叫做向日葵。咁向日葵大家都唔陌生啦，咁但係知唔知道點樣揀咧？咁其實咧首先咧我哋咧就要揀一啲咧嗰個花咧裏面咧你睇見咧其實個心咧有啲一點點咁樣。咁如果咧你摸落去咧係好 sticky 嘅話咧，又或者你摸落去你已經好多粉嘅話咧，其實嗰啲花咧就話其實已經係比較成熟同埋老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千祈唔好買嗰啲。因為咧，你其實應該買嗰啲花咧，就係啱啱呢度開始咧，好似我咁樣嘅，睇埋啲花瓣咧，仲係向上，未開到出嚟，同埋呢啲葉咧，全部都係挺㗎啦，同埋最好咧唔好買咁大塊嚇，即係越大枝嗰啲咧，通常隻腳咧都好容易爛㗎嚇。咁所以咧，通常咧，我哋買咗翻嚟之後咧，就將佢咧剪咗佢。啲葉啦就唔要咁多，咁同埋咧下面咧剪斜腳，水咧就唔好浸太多喎，浸大概1至2寸，同埋水裡面一定要加少少漂白水先得嘅。咁呢個咧就係向日葵嘅處理方法啦。咁你睇我擺呢啲咧，其實咧係可以好襟㗎嚇，千祈咧唔好以為咧佢係好快脆爛喎。咁第二種咧，我咧就會建議嘅咧就係呢隻啦。嗱，呢隻咧叫洋金菊。洋金菊咧以前咧係好貴嘅花嚟嘅，不過依家咧就唔係咁貴啦，因為咧其實嗰個產量多咗啦，同埋咧佢其實咧係一個好襟嘅花嚟嘅。不過咧你有冇留意到我呢一紮咧，我哋將嗰啲葉咧全部咧差唔多搣晒咁滯，同埋咧其實真係好香，即係一個好襟嘅花，同埋咧睇唔睇到咧，我係好多空間俾佢嘅嚇，即係好多空氣可以穿過佢。如果咧將佢咧全部攬埋一住咧，冇空間或者冇空氣流通嘅話咧，佢就會咩爛啊，同埋咧發毛啦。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好靚嘅花。如果你就咁擺咧，就咁加水，加少少漂白水咧，就算咁熱嘅天氣啊，都可以擺成2個禮拜。咁所以呢個花咧，我係非常之推薦。咁第3個花咧就係呢個鉸剪蘭啦。嗱，咁鉸剪蘭咧就冇咁襟啦嚇，不過我咧就非常之中意嗰個香味嘅喎。咁咧其實咧你買翻嚟嗰陣時咧，你係由頭去到尾咁樣有啲花咁啊。咁你盡量咧買嗰陣時咧買生少少，同埋咧側根嗰啲 BB 咧，即係好似呢啲咁樣 BB 咧，如果你想去襟啲咧，可以分開佢搣咁多啲。同埋啲葉咧，你睇我又係咁樣樣啦，將啲葉咧全部搣晒佢㗎嚇，咁先會襟啲。咁同埋咧又係加少少漂白水。咁頭先講呢3隻花咧，向日葵、洋金菊同埋咧呢個鉸剪蘭咧，其實咧都可以插埋一齊嘅喎。咁如果咧想有啲葉啊，但係又想唔係真係葉嘅話咧，就可以試下我哋個鹿掌啦。鹿掌咧係真係非常之襟嘅花嚟嘅，但係咧你就一定咧唔可以摺佢啦，一摺佢咧佢咧就會有一個啡色嘅痕跡㗎啦。咁同埋咧你揀嗰陣時咧，盡量咧嗰啲葉咧，即係嗰啲花瓣咧，即係呢塊青色呢度咧，越靚嘅越好，越靚嘅越好。咁如果有時咧你睇見有一啲咧好似呢塊咁樣咧，睇落去咧好似已經啞色同埋腍咗咧，你可以點樣去救翻佢咧？凍水啦嚇，冇冰喺裡面嘅，咁咧就可以 keep 到好耐噶啦。又或者咧，就算佢成塊謝咗咧，你浮翻喺個水度，甚至浸落個水裡面咧，浸大概1日咧，佢亦都會翻返嚟。咁 on average 咧，呢啲花咧都差唔多成個月㗎嚇。咁所以咧，推薦嘅咧，向日葵、洋金菊、鉸剪蘭同埋鹿掌，夏天嘅花，初夏嘅花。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頻道，我係 Dr. Solomon。喺呢個頻道，我會同大家分享所有關於花嘅藝術同埋插花嘅知識，同埋分享所有美好嘅事物。記得 subscribe、like 同埋留言，同埋撳埋呢個鐘仔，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次嘅 update 啦。